如果冇理到寒熱嘅屬性，隨便攞到啲止咳食療就攞嚟用咧，好容易食錯藥嘅。尤其是如果寒咳，你再用涼藥去清佢嘅話咧，喉嚨可能會更加痕、更加想咳嘅。咁熱咳、寒咳，我哋可以大概咁樣分嘅。熱咳嘅特徵就係日頭比較咳得多，啲痰黃色、綠色，質地比較黏稠啲。寒咳嘅特徵就係夜晚咳得比較多，痰嘅質地稀啲，量比較多，色白或者係透明。又或者咧，一有啲風吹到個喉嚨咧，就覺得好喉嚨痕。但係有一啲病人係唔識得濾痰噶嘛，咁就唯有係留意下啲鼻涕嘅顏色啦，同埋日頭多啲咳定係夜晚多啲咳。又或者如果咳完之後明顯喉嚨有陣腥臭味湧上嚟咧，咁其實都係屬於熱咳熱痰嘅。適合唔同屬性嘅咳嗽，用嘅中藥係完全唔同嘅。以食療嚟做例子啦，熱咳通常可能會用到羅漢果，寒咳咧就可能用到薑或者陳皮，而且熱咳佢嘅黃痰、綠痰一定要排晒出嚟，清乾淨先好返嘅，千祈就唔好用啲止咳嘅方法。